今集嘅主角水球係一項結合游水、手球、籃球、欖球嘅水上團體球類運動。而我哋城大嘅男子水球隊早前就參加咗2024至2025年度嘅香港大專水球比賽，相信大家淨係睇畫面都感受到當時嘅比賽有幾咁激烈啦。我哋即刻邀請同學仔講翻幾句賽後嘅感想先。我覺得而家個心情都係 keep 住好興奮嘅，因為我哋啱啱先我哋一齊贏咗一場好好嘅水球比賽啦。之後我哋嚟緊嗰場會再接再厲咁樣，會繼續發揮得幾好嘅。係咪冇諗過一場水球比賽原來可以咁刺激呢？唔知城大男子水球隊嘅領隊、教練同埋隊長又對今次比賽嘅表現滿唔滿意呢？整體嚟講，我覺得我哋係打得好好嘅，因為我哋每個人都執行到應有教練俾嘅戰術啦，同埋我哋每個人都好盡力，我睇到大家，然後我哋都有做咗唔少精彩嘅組織。係，我覺得啦，佢哋呢次比賽都好搏啦，見到佢哋每一個落場都係想為 City 盡力嘅，尤其是我哋隊長阿 Mike 啦，最後一年都係發揮得好好，帶領我哋隊做得好好。透過比賽咧，我見到佢哋不斷咁樣進步。當有入球啊，或者龍門可以化解危機咧，咁大家嘅氣氛咧就係大家互相去一個鼓舞咧，咁呢樣嘢都好重要嘅。收到晒，收到晒。咁唔知即將畢業嘅隊長又有冇啲咩説話想同大家講呢？我當然係有啲唔捨得嘅，即係都打咗4年咁樣啦，喺城市大學。我覺得我哋有一個精神係好值得我哋去繼續傳承落去，就係我哋肯搏。肯頂埋去咁樣咯，因為每次我哋可能打到一啲4強階段，每次都係一個好長嘅時間啦。咁去到後邊可能大家會有啲攰啊，或者頂唔到嘅，但係佢都照夾硬頂落去，然後回防，盡力回防咁樣，呢個係好值得我哋嘅精神去傳承啦。咁其實我認為我哋最培訓默契嘅時候就係可能我哋練完波一齊去學校 canteen 食飯啦。食飯嗰時咧，我哋就咩都講啦，我哋講下平時讀書點啊 ，City 點啊，跟住打波又點啊。咁我喺呢個食飯嘅過程係最可以增加到大家嘅友情啊，同埋信任咯。熱血拼嘅 moment， 我諗就係我哋有時候我哋喺泳池嘅時候啦，即係我哋啲訓練嘅時候咧，我哋就可能11、2月咧就開始好鬼凍咁樣，咁我哋就頂住呢個好凍嘅天氣咁樣底下一齊進行訓練咯，然後一齊話好凍，但係都照跳落水，然後繼續喺努力去付出每一個訓練。係。咁其實我哋好多舊生啦，都會特登翻嚟 City， 有時同我哋一齊練波啦，分享下一啲點樣打波打好啲嘅心得啦，或者一啲教下啲技術嘢。我覺得 City 會越嚟越好啦，對球員更加一種溫馨嘅感覺，可以等大家每個星期6日咁就一齊去練波，開心又玩下，同時都進步緊嘅。最緊要就係大家團結一致咁樣去完成好最後個比賽，每個人都做好自己崗位，即係如果大家有邊個位可能甩漏咗，就幫翻大家，互相扶持咁樣。咁今年我哋最後一年打今次嘅水球啦，咁希望每一場都係同即係 last 嘅隊友好好咁完成埋啲比賽佢，係咯。咁阿 Mike 其實我真係好 miss 你，因為佢係一個嚴以律己、誠以待人嘅一個隊長。咁如果佢能夠將呢一個精神咧，大家都感染到咧，希望日後我哋個水球隊咧係可以繼續幫城大學咧係爭取一個更好嘅成績。